如果你嘅話呢個暑假期間翻嚟順義睇房賣房，你係想要現房現證嘅4房，最好呢係有埋小車位嘅，總價預算在60零萬嘅中間樓層嘅4房，睇得幾耐？今日帶大家睇呢一套呢係天譽名門嘅現房現證，即買即交即辦證。咁呢並且係贈送負1層帶產權嘅標準小車位。而家嘅清盤價格只需要5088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啦，兼且係靚靚樓層嘅。我哋現場睇睇。即係門個邊門咧係交付就有嘅哈。嗱，呢個係18樓，一入戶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房間，嗰個飄窗係可以揼開嘅。呢個位置可以直接擺鞋櫃。餐客廳同寬，呢個係廚房嘅方位，燃氣管道已經裝好㗎啦。我哋再睇睇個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。呢個係9號樓，9號樓望出嚟嘅話呢，就係成個大陽台可以直觀望我哋嘅花園嘅景嘅。呢邊就有一個房間，每個房間嘅光線都會比較光。呢個係公共衛生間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客房。呢個客房可以望出嚟嘅景呢，係我哋嘅花園景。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嘅廁所。呢個係主人房。主人房望出嚟呢，都係我哋嘅大花園景以及泳池。